Hello，大家好，輝 Sir 今日又嚟咯，沙田駕駛學院。OK， 事不宜遲啊，01頭開得。咁我去翻市場門口先開始啦嚇，整路啊嘛，係嘛？好啦，咁我哋呢次就準備兜兩條線。你哋比較熟啲嗰兩條多石線同埋銀城線，咁就兜銀城先啦。銀城可能你哋行得少啲，銀城線嚇。咁上兩條片咧就我都剪緊懶少少咁因為唔想求其整唔想求其就是但咁推出嚟，唔想咁所以慢慢整。咁呢次咧喺頭兩條片未整好之前咧就拍啦咁希望都可以4條一齊出嘅，4條路線一齊出。嗱，講翻呢度先，望左鏡，擰頭埋去啦。咁呢度最後翻市場咯。不過我哋依家啱啱開始啊嘛，係咪？咁所以啦，就模擬一下啦。嗱，咁我哋一出市場就轉左，靠左啦，一定噶啦呢度係咪？咁我哋呢盞燈一定要直去喎。咁阿 Sir 會同我哋講。第二組燈轉右咁樣，咁就係銀城噶咯喎嚇。收到，阿 Sir 唔該。另一擰頭，cut 中線，中線就轉右喎嚇，中線轉右。咁我哋中線轉右咧，咁其實就要轉右靠左嘛，係嘛？轉右靠左。嗱，收慢少少啦，落翻2波，慢慢起。咁得閒又要望下鏡啊，停開望兩邊啊。呢啲就唔可以缺少啦嚇 ，OK。嗱，咁我哋轉右靠左，我仲記唔記得銀城線點兜先嚇？都 OK， 都大概有啲印象嚇，有啲印象。咁銀城線以前嘅銀城線有 A、B 線嘅喎，依家嘅銀城線咧就冇啦，就集合咗一齊啦，變成就咁銀城線，咁啊變咗多咗個迴旋處啊，多咗個迴旋處咁即係全香港得2個市場有迴旋處嘅啫，一個就係油塘，一個就係沙田啦咁銀城線就係有迴旋處啦。咁陣間都參考下啦咁因為個個師傅嘅教法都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咁其實揸車咧就唔使話好死板嘅，最緊要我哋符合幾個條件啦。第一就梗係安全啦，安全第一啦，係嘛？第二啦就係我哋無論行咩線都好，左線對起嘅由左線揀起。咁如果兩條線都直去到嘅，咪左線直去咯；兩條線都轉到左，咪左線轉左；兩條線都轉到右，咁咪左線轉右咯。好似依家兩邊望開得2波啦，望下右鏡 OK 啦。嗱，大灣細睇，大灣要擰頭咁入正咗個彎之後，遠處已經見到有旅遊巴係嘛？咁原本我哋銀城線就唔使 cut 右嘅，不過旅遊巴塞住咗啊嘛，所以咧整多個 cut 右俾佢。後邊喳喳聲嚟緊嘅巴士喎，唔好制啊呢啲，唔好唔好不過佢閃燈friend 嚟嘅原來有運不過有時啲同學仔咧就把握唔到啲機會啊，可能佢閃你以為惡意係嘛？咁都唔怪得你哋嘅，因為你哋都係新手啊嘛。咁有時去同你均速閃燈咧，均速記住均速咁好多都係善意係叫你出嘅。咁但係我哋考試做唔做得呢啲動作？咁如果有猶豫有唔肯定嘅就唔好啦。有猶豫有唔肯定，咪喺旅遊巴後邊停一停咯。咁你停佢唔會停喺度噶啦，你停佢就走噶啦，係嘛？咁佢都諒解你係新手，可能運算得冇咁快嘅時候咧，咁我哋咪做翻保守啲咯。但係如果你話我練得夠熟嘅，進取啲得唔得？只要唔錯就 OK 啦同埋配合到環境，咁呢個都係好嘅喎。揸車靈活啲係好嘅，咁視乎你咩程度就做啲乜嘢啦咁銀城線睇下先，呢度轉左，轉左經過威爾斯嗰度啦，威爾斯嗰度再轉翻出嚟再轉翻出嚟，記得啦，跟住入迴旋處翻市場，記得啦。希望我冇兜錯啦如果兜錯就當參考下啦咁OK。有時路線上講翻頭先啦，兩個原則啦。
幾個原則啦。第一安全啦，第二就係由左線揀起啦。咁至於咳左咳右幾時咳咧？早啲咳得唔得咧？咁其實有個叫漸進式嘅漸進式咳線，即係其實考試嚟講咧，最正規咁講，應該就容許你早一盞燈咳嘅。即係譬如早一盞燈咳就唔好太早啦，兩邊望可以得。嗱，我哋嚟緊會轉左喎，燈口轉左。阿 Sir 話燈口轉左咁樣收到，咁我哋唔轉波咯。嗱，巴士會轉左啊，所以佢會夾埋你。咁我哋留意下啲大車咧，轉彎會夾埋你。咁係咪佢錯啊？唔係嘅，佢有需要用咁多位啊嘛。咁所以其實潛規則啊，邊個車頭入先就邊個用先咯個彎嚇。咁我哋頭先都見到啦，巴士入咗個車頭懟咗上去啦，咁我哋就唔好頂上去啦，唔好頂上去啊。三波。嗱，跟住阿 Sir 話燈口轉左咁樣啊 ，OK 收到阿 Sir 唔該，收慢啲啦，打翻左燈啦。右邊嘅小巴喳喳聲上緊嚟啊！望下兩邊，落翻二波。嗱，呢個另一擰頭咁啊，斜斜地挨埋左邊。咁呢個左彎咧，由於中線都轉到左，話説輝 Sir 考拖頭都爭啲喺呢個彎度 GG。點 GG 咧？就係我明明慢車噶啦，過到噶啦。不過右後方有架大車冚埋嚟嘅，佢冇打燈冇成，但係我察覺到佢係想轉彎，因為我聽到佢踩迫力嗰啲吱聲嗰啲吱吱吱，即刻當機立斷，我就喺呢條線度停得好錯㗎，錯到阿 Sir 都坐唔穩咁滯啊！我話阿 Sir 唔好意思啊，我見到架大車咧想冚埋嚟搶我位轉咧，我驚架車唔夠轉彎，所以我決定急停啊！唔好意思啊，等親你。跟住個阿 Sir 都坐翻穩，望一望我，你望翻前面，繼續考咁樣。咁好彩嗰次合格啫喎嚇。如果唔係咧，睇漏半眼都死啊！因為點解話咁樣咧？我哋考掛接咧用條左線噶嘛，咁我哋要向前偷啊，偷位，偷直唔偷橫啊嘛，偷到過晒火位，過埋對面線咧，咁樣去包翻左線埋嚟嘅。咁所以如果我一過咗嗰盞燈，想偷位嘅時候，右邊一衝即係燈尾一過嚟轉左嘅時候咧，其實我一定係唔夠佢快，同埋我考試矜貴好多噶嘛。就算我夠佢快嘅話，都成件事都好危險啊嘛。咁所以咧，急停係唯一線生機啊！咁我就喺嗰一刻就決定停，爭啲喺呢個彎度 GG。咁所以咧，講咁多耶穌做咩咧？你哋轉彎前，我哋學車啊嘛，都好慢噶嘛，係嘛？咁記住。睄一睄右鏡啊，睄一睄右鏡。右邊嗰條友仔咧，唔理我哋考緊試噶，佢就想衝埋盞燈就過埋咧，就咁樣片埋嚟噶。尤其是啲大車啊大長嗰啲，佢照夾埋嚟。咁我哋考試都入我哋數噶嘛，有咩睇漏眼啊嘛。咁所以就記住轉啲大彎，兩條線一齊轉彎嗰啲咧，記住望清楚啲嚇。咁呢度轉左喎嚇，仲未到我哋添，睇多先，睇多陣先。咁沙田啲燈咧就行感應嘅，好多都行感應嘅。感應嘅意思即係佢感應一啲車嘅流量啊。如果冇乜車去踩過嗰個感應咧，佢就會好快就轉燈嘅。咁如果有車一路踩咧，佢盞燈會放得耐啲嘅。咁所以咧，嗱，望兩邊，想講啲咩咧？陣間再講。轉埋光啦，右邊嗰個會唔會冚埋嚟啊？擰一擰，望入去，遠處都通透喎，睄一睄左鏡 ，OK。呢度短距離都俾個三波俾佢，好 easy 嘅咋。其實啲路好直，好轉嘅，好好轉，唔好怕咗個三波。同佢做朋友 ，OK。落翻二波。咁沙田嚟講咧，就啲燈行感應啊嘛，頭先講。咁即係話我哋逢親過綠燈咧，都要度住過。一轉黃燈嘅時候咧，我哋個反應要即刻要出到嚟。究竟係停啊，定係定速去埋咧？咁呢個反應好緊要。咁我哋學車嘅時候會詳細都會再講。咁基本上就一遇到有綠燈咧，就係練習嘅時候嚟噶啦。我哋唔好就衝過去啊，又唔好特登拖燈咁樣咯。呢兩種都係唔啱嘅。咁然之後第二組燈轉左，係咪第二組啊？應該係啦。第二組燈轉左，我哋收到阿 Sir 唔該。咁轉左之後咧，就一路直去。就一路直到去迴旋處嗰度啊！我記得好耐都冇嚟過啦。兩邊望下啦，前面開走得少少有二波，睇住度住燈 ，OK 搞掂。兩邊望下，呢度啲車
都停得唔係好貼條界啫喎 ，OK 喎，提防佢開車門嗰啲啦嚇，兩邊望下都冇啦，冇問題啦，係嘛？有個人喎，阿子富師兄着紫色褲嗰截的士喎喺度嚇，哦 OK， 咁即係等佢啦，生車一架係嘛？等佢，冇嘢，唔過啊呢啲，唔過 ，OK， 整我一停一開俾佢，係啊。撥都要等陣啦，冇計啦，啊一停一開我都好爽手啦，係嘛，冇計嘅，呢啲係要等嘅，係嘛。咁啊轉左靠左我哋嚇，轉左靠左。考掛接都幾好玩嘅喎，啊！我記得我考掛接咧，我考咁多種車咧都。啲燈都順嘅，印象中啲燈都順，唔係紅又唔係紅就唔係紅燈就紅黃燈，因為就冇乜黃燈嗰啲咯嚇，黃燈嗰啲都冇乜嘢錯啊，最驚就綠燈啫係嘛，綠燈最容易考起啊嘛，係嘛？我記得我考掛接咧喺沙田考嘅，過親啲燈都係綠色陰公啊，過到燈尾又要行快兩步拉住個架噶嘛，因為。過唔到又要小心重得喎，係嘛？咁盞到綠，盞到綠。頭先威爾斯嗰個門口嗰盞燈爭啲喺嗰度陣亡啊！OK， 猶有餘悸啊！依家諗翻起都嚇 OK。咁所以如果講過燈嚟講咧，我覺得我都夠一個撞板經驗去教你哋嘅，咁所以都可以問下我啊，我講逐一話俾你聽應該點過啊！兩邊望。前面開走得係啦，整埋個二波，就轉左靠左咯喎，好，大直路一條暢通嘅，三波一路直去咯喎，呢盞燈直去啦，直去。咁一般嚟講三波都唔好太快啦，依家我40左右，都唔使太快啦。時刻望下兩邊鏡啊！前面雪糕筒啊，望下右啊，冇吝嗇，識乜就做乜啊！如果唔係你識，冇人知你識噶嘛，係嘛？咁其實都真係要望嘅嚇，3轉2，兩邊望下後邊嘅車，係啦，慢慢停。OK， 好，都長喎啲路線，長啊，兜一條路線都，如果要做足嘢都攰噶。咁你哋就唔會做足嘅，甩甩流流咁樣，渾渾噩噩咁樣又落堂噶啦，通常都係咪啊？OK， 咁冇計啊，燈多係咁啊！寶中啊，喂，出九龍寶中啊，出九龍寶中 OK 噶我覺得出九龍寶中進步得好快嘅會兩邊望下 OK， 好多住 OK 過到。整個三波，呢盞燈再直去啦，阿 Sir 都唔講啦，因為只可以直去啫嘛，呢盞燈40，過燈唔好太快。望下兩邊啦，的士打緊左燈咩事咧？睇下先，右邊就喳喳聲，多住咯，過到冇問題，搞掂。呢個路口轉左啊 ，Sir 話收到啊 ，Sir 唔該。左燈望下鏡。望下有冇人冚埋嚟啦，右邊冇啦，擰頭埋去。呢個彎咧可以收慢啲咁多，整翻個二波。唔想佢太慢就俾翻少少油起翻佢。如果想佢繼續降慢嘅，例如準備停車嘅，我哋就咁起左腳再俾油都得。轉定咗個彎啦，後邊應該會爬我頭啊。咁阿 Sir 話第2組燈轉右咁啊，係咪第2組啊？係嘛？咁我哋整個 cut 線咯，漸進式。望右 OK 喎，010 cut 一條啦，一條先啦。我想再 cut 多條嘅但係依家暫時多車 cut 唔到住，最後就靠晒最右嘅兩邊望下停。咁呢段短直路咧，因為都暢通嘅，後邊啲車好快走晒㗎啦。咁陣間我會準備 cut 多條右線啦，cut 多條右線咁，然之後就挨晒最右邊燈口轉右，都冇記錯喎，好似暫時嚟講都 OK 喎。有時嚟寶中咧都會
同啲同學仔研究下啲路線㗎嚇，幾時 cut 啊？點啊？呢度 cut 會點啊？早咗遲咗會點啊？咩影響啊？迴旋處點行啊？邊個路口啊？都解釋下兩邊，活學活用。轉波嗱，打翻盞燈啦，右邊好洶湧啦，加緊速添啊！見到佢嗱，呢個睇你望鏡功力啦，一架兩架，再唔 cut 要收慢啊，都 cut 唔到係嘛？cut 唔到，都就咁走出嚟啲車，嘭嘭聲 ，OK， 再睇，機會擰頭走得，再 cut 多條，再擰頭，望鏡，搞掂。咁三波轉唔到喎，唔怕嘅 ，OK 嘅。嗱，咁啊燈口轉右度住過咯喎，30左右，唔好加，唔好減，唔好轉波，準備單車冇動作去埋，少嗰架車位去埋，擰頭 ，OK。嗱轉右靠左，大彎細軚。嗱呢啲燈咪好容易考起咯，預盞呢啲燈好啊，好過講10次啊。咁頭先度住嘅一路都度住㗎嚇，三波。或者上斜位你考駕駛學院少啲啦，上斜位。把握機會做翻個3波，再轉2波。嗱，跟住入迴旋處咧，阿 Sir 話入迴旋處，咁啊整個2轉1先，兩邊望下都 OK。準備咯喎，先過一盞燈先啦。嗱，轉咗2波，過盞燈先，小巴落下嘛，過唔過到啊？過到 OK。嗱，望右，打燈，擰頭咪過線咯。過完線的士，嗱的士打晒燈有動作，讓佢出嚟啦，出嚟啦。friend 嚟嘅，一架，仲有架 mini，OK， 去得，搞掂，搞掂，完成。咁樣玩法啦，人喎，唔踩啦，唔轉3波啦，睇住個人，睇下右鏡，人都 OK， 精靈嘅。嗱，燈過唔到都唔怕啦，冇問題啦。嗱，我哋經過迴旋處咧，就整個掉頭咁樣啦，即係第幾個路口啊？1個、2個、3個，第3個路口出啦，即係迴旋處，又或者用迴旋處掉頭啦。咁都係表達緊嗰樣嘢啦。總之兜過晒啲路口出翻右線咁樣。咁迴旋處都有啲技巧嘅。幾樣嘢啦，拆開幾樣嘢講啦。第一，入去迴旋處是否安全？安全，入咗去先。第二樣嘢，入咗去咯喎，唔好理咁多嘢，轉定咗個彎先，轉定咗個彎，唔使顧個彎啦，先至走去做左燈左鏡出路口嗰啲。打右燈入咯喎。一刀斬去迴旋處，右邊有冇車？右邊冇，入得，停都唔使停，走得，入內圈。嗱 ，S 彎扭完左，再扭右，轉定個彎先望右邊，乜都唔好理。嗱，轉定咗，你見我個軚都唔使點喐，係嘛？喐都係啲啲啫。嗱，跟住嚟咯喎，左鏡、左燈、擰頭咪出咯，搞掂，就係咁簡單。OK， 嗱咁埋翻左邊喎，左鏡、擰頭，埋翻左邊。睇住有冇死車喎嚇，睇住有冇死車。咁冇死車埋翻左邊，咁如果一路有點算啊？過晒成行死車先埋翻左邊咯。呢個你哋試得多啦，應該係嘛？論盡都論盡得多啦，係嘛？咁啊 cut 咗過嚟有死車點算啊？唔緊要，保持翻距離，適當時候 cut 翻出去咪再過咯。少少論盡咧其實唔緊要，少少論盡唔緊要，最緊要唔好危險，同埋你要令個阿 Sir 放心，信得過，可靠。OK， 做啲嘢有文有路。OK， 嗱，小巴有冇突出嚟啊？有少少，照做俾佢啦。你睇貨車都幾足做得係嘛？咁我哋點可以渣過佢啊？係嘛？嗱，死車啦係嘛？右鏡有冇車？冇啊，擰頭走得。就講就即刻試啦係嘛？你話死車都唔緊要㗎，左線對起啊嘛，啱㗎。你埋翻左線冇問題㗎，因為右線我哋爬頭用㗎嘛。咁我哋唔應該騎住條右線行咁耐嘅。咁我騎住右線行咁耐係咪一定肥佬啊？咁唔係幾好咯，咁睇下考官覺得你整體得唔得咯？如果整體得嘅，有時都 OK 嘅。咁但係我唔鼓勵你咁做啦，當然唔鼓勵。咁都係漸進式，即係差唔多去到，譬如我要轉右啦，差唔多去到轉右嗰盞燈，早一盞燈就整個漸進式咁樣。咁呢個考試都係比較妥當嘅做法。咁但係你有時只要 cut 好條線咧。有啲走盞位嘅，有啲走盞，唔係話一 cut 錯，早咗即刻剁你，唔係咁嘅意思。睇翻你整體出嚟嗰個技巧同埋嗰個駕駛意識啦嚇。咁所以有時我都同你哋講啦嚇，好緊要㗎，出嚟個樣個款，即係唔係講個外貌啊，講個揸車嗰個
技巧同埋嗰個態度啊，兩邊望啊，走得。嗱，過咗盞燈先喎嚇，唔好喺呢度 cut 啊，有陣尷尬轉燈。OK， 打燈，擰頭 cut 得。你個山坡嘅，又係上車。係啦，如果你哋唔熟咧，就唔好喺度轉波咯。啊，都有好多位可以轉啊，10個8個山坡走唔甩啦，沙田係嘛？如果揸夠熟嘅話，落翻慢啲。留意下中線同我哋一齊轉彎嘅可以。所以咧，又係記住留意啦，啲大車會唔會會唔會曳啊，夾埋你啊？咁我哋轉彎望住個彎轉到都偷笑啦，係嘛？仲邊度顧到咁多嘢啊？咁所以有時睄一睄咯，爭好遠噶。有個駕駛意識咧，就好多時都可以睇得到啲危險咧，好考好多噶嚇，好考好多，同埋個技巧會全面啲啊，因為我哋揸車嘛，揸車我哋唔係淨係過咗考試算數啊嘛，我哋揸細啊嘛，揸車係嘛，咁我哋都想揸得叻啲啊，坐你車嘅人開心啲啊，好多嘢都可以揸車去擴闊你嘅圈子啊，技能、揾錢能力唔係吹水嘅，真係嘅揸車幾好嘅，唔錯嘅，又好玩，又方便，又實用。打翻燈，兩邊望下，好多口水啊嘛，輝 Sir。唔係點啫？停燈係講下嘢嘅啦，係嘛？望下兩邊，係啊，擰頭轉得嗱，大彎細軚，細手。嗱，跟住整個 cut 線喎。阿 Sir 話第二組燈轉右翻市場，咁啊打燈咯，有車爬頭，預計之內，因為路闊啊嘛。OK， 擰頭過線，俾唔俾山坡佢啊？山坡夠熟咪俾啊，唔夠熟咪唔俾啊。山坡過燈都係一個好正常嘅動作，都要度住過啦。過唔到引迫力，夠唔夠位？夠位，落翻二波，起腳完成，落腳停車，兩邊睇睇。咁夠熟就做。唔夠熟唔夠距離咁點算啊？山坡停都冇問題嘅，只要一個合理嘅距離，冇一個合理距離俾你落波咧，山坡停係好正常不過嘅事嚟嘅。咁我哋再有機會咪再上再落波咯嚇，唔係話山坡唔停得。多數停之前，如果你一早知要停咧，就落翻波先停咯。一早知要轉彎噶啦嘛，落翻波先轉咯。一早知有死車，落翻波先過死車啦。咁嗰啲就一定要落到啦。如果落唔到就揸得太快啦，可能忽略咗前面咯。咁但係頭先過燈30零過燈山坡好正常，冇問題嘅啊。好多同學仔都有誤解嘅對呢個3轉2啊。咁希望你哋可以參考下，了解下嗰個考試嘅要求啦嚇。咁啊，兜到翻市場啦。咁啊，呢條叫做銀城線嗱，經過迴旋處嘅銀城線。咁啊，可以參考下，整體嘅車速都係維持喺20零啊、30零，最多都係去到35、40左右，夠晒做噶啦，夠晒噶啦。如果新手唔係好熟嘅話，30零夠晒噶啦，唔係開快車，唔使開快，開快就自己難搞啫嘛，自己難搞，判斷就判斷得短啲嘅時間係嘛？兩邊望下，走得轉波。轉唔轉山坡啊？轉埋咯。轉彎前落翻波，度住盞燈過，因為就算去綠燈都好，都冇理由山坡轉入去㗎，咁危險係嘛？咁快。準備落翻二波，少少有燈佢，唔好太慢。係 OK， 睇下過唔過到燈，都過到，冇問題，過到擰頭搞掂，慢慢轉，大彎細軚，大彎細軚都尷尬燈兩盞喎 ，OK 喎，望下左。擰下頭埋嚟，咁呢度忍一忍手二波，唔好轉三波啦。咁啊 keep 住盞左燈，準備翻市場。嗱，翻市場呢度咧，好多人仔行嚟行去，尤其是啱啱攞完成績嗰啲咧，頭耷耷嗰啲啊嘛，係嘛？佢唔睇車喎嚇，咁你記住睇佢喎。有需要嘅話，呢度整個一波咯。起腳啊，擰一擰頭咪轉入去咯，轉入去咯。咁呢條路線就講到呢度。